12點前咧一定要瞓覺。好多人唔相信瞓覺重要性，但係最近喺台灣有一位醫生咧喺台大醫院就患咗個10公斤重嘅肝癌。佢當時好驚訝，佢話唔係喎，我啱啱先做完，舊年先做完嗰個體檢冇事喎，個肝功能冇事。個問題就喺度啦，肝功能冇事並不表示個肝咧冇退化。喺我哋嘅肝裏邊咧有2種酵素 GOT、GDT 好緊要嘅。當個肝功能開始弱嘅時候咧，呢2種酵素流出嚟咧就流咗落啲血液嗰度。咁有時咧個肝未有咁快生癌嘅喎，因為啲細胞就喺度變緊啊嘛。好啦，咁但係點解即係或者有啲咩嘢令到我哋嘅肝會減弱嘅衰退嘅咧？首號就係睡眠習慣。其實《黃帝內經》咧已經話咗俾我哋聽，瞓覺唔正常咧，已經直接影響晒成個人嘅病痛啊，各方面都會出嚟。但係香港人咧就喺呢方面真係做得唔係咁好啦。好啦，第2個原因就係咩咧？就係排便啦。排便就要朝頭早晨早流流起身咧，就係有一個排便然流一大堆。其實每一日咧都應該要2-3次嘅排便，咁我哋嘅大腸咧就保持健康嘅狀態。第3個原因咧就係我哋暴飲暴食，而且又食得好夜啊！我有時見啲人咧真係食到哇，好似即係日日都即係冇飯食啊，即係食咁多嘢嘅。第4個原因咧就係唔食早餐啦。呢個好簡單嘅啫。如果我哋太夜瞓或者太夜食飯嘅時候，整個生理時鐘亂晒，朝頭早起身咧係真係冇胃口，因為即係個胃都未開啊，都未開工可以運作嘅。第5個原因咧就係食得太多藥啦。好多時候我哋真係買太多成藥，卜咁就去食噶啦。第6個原因咧就係嗰啲煎炸嘢嗱。我唔係話煎炸嘢唔食得喎。當一個人好嘅狀態嘅時候，久唔久食下係冇事嘅。不過如果個人嘅狀態唔好，或者個生活習慣係太多呢一類食物，就唔係咁好啦。但係點解呢啲嘢會影響我哋嘅肝呢？其實整個過程就係關於排毒。咁根據中醫咧就係排毒有時間表嘅。9點到11點咧就係淋巴嘅排毒。嗰陣時開始咧，我哋就要靜落嚟啦，等個淋巴咧可以做嘅清潔工作。而11點到1點咧就係個肝嘅排毒，所以我哋要瞓覺啦又係就好似一間寫字樓咁，放咗工等人去清潔。1點到3點咧就係膽啦。3點到5點咧就係肺啦。所以有時啲人咳醒咗咧，就係因為咧個肺咧開始工作，將啲痰咧要吐出嚟啦。5點到7點咧就係大腸嘅清潔時間。咁所以咧正常地我哋起身咧就有呢個排便嘅動作。而7點到9點咧就係個胃啦。所以咧我哋要準備食嘢。其實咧唔瞓覺咧唔淨止影響以上嘅嘢，亦都影響咧嗰個造血嗰個過程。其實真係好緊要。另外就係話，如果我哋唔瞓覺咧，係直接影響我哋嘅腦部嘅運作，個腦係冇機會去更新去自組織。我有一個客人咧，聽咗我話30日咧跟咗一個計劃，哇！佢之後好開心，佢嘅血脂下降晒，而且佢個生意額都高咗。佢係一個保險從業員，佢一個月揾咗16萬，而前1年全年佢先至揾咗20幾萬。好啦，瞓覺咧真係唔係淨係瞓咁簡單。當我哋一瞓嘅時候，我哋個腦咧真係會自力更生，我哋嘅身體會自力更生，成個人都好晒。所以記住啊，老博士提大家一定要早瞓。